呢一場咧係乾貨滿滿啊！從個標題就可以見到實戰期權策略分享。咁我哋兩位嘉賓咧都會喺呢一場嘅分享入邊同大家去講解佢哋自己嘅投資經驗啦，包括對於不同市況下應該點利用期權策略嚟做應對嘅啊。首先再一次允許我介紹下兩位嘉賓，分別係 Option Jack 全職期權期貨交易員Jack Sir， 同埋第二位係朱俊文先生朱 Sir， 浩豐投資教育創辦人啊。再次歡迎兩位。咁我哋會有3個比較犀利嘅問題。首先第一個就係希望兩位嘉賓可以分享一下你哋各自最愛嘅期權策略。我哋不如由 Jack Sir 開始。係啊，咁啊回應下我本書啦，哪有一天不交易？咁啊包括期權咧，咁期權就真係唔可以每一天交易嘅喎。啊，咁你可以炒其他，唔一定要炒期權。咁期權咧，嗱我最中意交易嘅咧，其實咧好多人都以為嗰啲比較複雜嘅spec 倉啊，其實連 debit spec 啊、credit spec 啊，我都好少用。我用基本4式，加多個 short angle。嗱，我係做 short side 嘅愛好者啊，所以加個 short angle 啊，基本4式。其實咧，我覺得已經係應對晒，可以應對晒所有嘅市況。咁啊，當然啦，期權講究係咩咧？係時機啊！你啱嘅時機，用啱方法，睇啱方向，係可以賺大倍數。但係咧，我哋點知個時機係咩啊？我哋唔知個時機係咩，所以我哋用大位數、基本4式，其實可以包含晒所有嘅交易。啊，譬如引伸波幅比較高嘅近排啊，我哋偏向做 short call 啊 short put 多啲。咁引伸波幅比較低嘅，或者會爆邊嘅啊，就希望輸有限，唔使定止蝕嘅啊。咁我會用 long 去交易嘅。OK， 大道至簡啦，有啲呢個味道喺度。咁朱 Sir 咧？咁咁首先啦，如果喺期權4式裏邊咧，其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 prefer 啦。咁但係我自己嘅操作嘅話，我會中意做 long side 多啲，係啦，因為 long side 係非常之，你如果係有資深嘅經驗，你會知道佢真係傳說中嘅係所謂贏無限，但係你輸係最多輸咗個本金。咁呢個係100%嘅實例嚟嘅。如果你特別係做慣美股期權嘅話，因為佢美國嗰邊有好多個 volatility 比較高嘅股票咧，咁變咗佢有啲業績期啦，業績期我哋一陣可以討論一下啦。咁所以其實佢有爆炸力，你一中起上嚟嗰時，其實真係可以去到好誇張呢個嚇。咁所以我會 prefer 翻係贏無限嗰種嘅 long side 為主。咁另外係因為都有時間去討論啦，其實我亦都想針對翻，即係其實頭先阿 Jack 咧有個 point 我覺得講得好好嘅呢個，我哋所謂大道至簡啊，你有好多聽落去其實好高大上嘅合成期權咧，其實唔係你想象中係咁美好嘅，好老實講呢一個。咁譬如話有啲人學期權或者甚至點樣，即係可能好中意咧係即係做一啲好似好型仔，我哋叫做個名好型啊，即係聽落好似好有神秘感嘅一啲嘅期權嘅組合，譬如話好似 Iron Condor 咁樣呢個，你嗰個中文嘅翻譯名好型嘅呢個鐵禿鷹啊嘛，呢個係咪？其實冇乜神秘啊，佢只不過係上下兩邊各做咗一個 short call 同埋 short put， 由下邊再做翻各自嘅 long call 同 long put 去鎖咗個風險啫嘛，呢個。咁但係其實係反而我會覺得其實我可以倒翻轉係挑一啲嘅呢啲組合嘅例子，其實講一下其實你用得唔好咧，你反向嗰個風險喺邊一度，或者唔好處。譬如每樣都講1分鐘啦，呢個。譬如你 Island Condor， 你即係好似好型咁樣啦，呢個。但係問題係其實大家有冇諗過，你無論做港股或者做美股，你18個月啊，唔好話去到12個月啦，你18個月裏邊其實你一定會爆邊噶嘛，呢個。你邊有可能唔爆邊嘅啫？呢個。譬如好似美股咁樣，佢每一年都即係大跌一次啦，呢個係咪？咁所以其實你就算做 Iron Condor， 譬如你收咗好多月期權金咧，你一爆邊嗰一下，就算你有做 protection 咧，你會發覺個最痛嗰點你都會好痛嘅，你都會呢個。又或者就係話，譬如你好多人中意去收期權金，譬如話我有現貨，我上邊做咗 short call 咁樣啦，呢個我哋叫好似收息咁樣啦。其實好老實講咧，你真係用過，你用得落，你發覺風險都好大嘅呢個。一來你個貨係好容易係賣飛咗出去，同埋咧好多人就會講話，其實我預咗賣飛㗎啦，冇乜所謂啦。你要明白喺人嘅角度咧，你未真係賣飛嗰刻，你又話冇所謂啫。但係如果你賣飛咗之後，隻股票升1-2倍嘅話，呢個其實你個心係咪真係咁睇得開咧？呢個係咪嚇？同埋咧做 short call
即係唔介意講多，即係30秒。你做 short call，然後你個貨其實鎖咗，你其實仲有個好大嘅風險嘅，就係佢鎖咗你嗰刻咧，你個合約未到期咧，你成日希望佢回翻落嚟啊嘛，呢個係咪？咁你個股票升咗好多嗰陣時，你有冇諗過咧？升完上去，佢阻住咗你沽貨，然後佢最後個股票大幅跌翻落嚟嘅話，其實你會好憎個 short call 嘅喎呢個。其實我試過見過有人係咁樣喺邊隻股票身上咧，就係特斯拉咯呢個，因為特斯拉好恐怖噶嘛，上又可以去到400蚊，但係跌又可以跌到200噶嘛呢個。我真係見過有人咧係講緊揸咗大概400-500萬港紙嘅貨，係因為個 short call 阻住咗佢，然後喺400蚊沽唔到，然後上年低潮嗰時跌翻落去200蚊，然後跟住咁，所以喺合成期權裏邊係要比較係善於運用咯，比較唔好亂咁嚟，亦都唔好覺得好似好高大上咁樣就覺得係一定要做合成期權嘅。其實唔係嘅。明白，好多謝朱 Sir 都從呢個結合埋 behavioral finance 嘅角度，同我哋去從一個實戰嘅角度嚟咁啊分析下。咁第二個問題咧，都係我哋喺牛牛圈收集到好多牛友想問嘅一個問題啦。前一排咪美股好多公司發財報嘅，咁好多牛友就想問啦，好多人中意用期權去捕捉呢個業績期嘅機會，喺業績期之前啊，即係業績發布之前。我哋如果從期權市場嚟睇嘅話，可唔可以做一啲前置嘅動作，令我哋更加好咁捕捉到呢個業績期嘅市場機會呢？都係 Jack Sir 先回答好冇？係啊，呢個問題咧最多人問啊。嗱，我講美國股市先啦。咁由過去1年以嚟，我講啲M7啦、M7 股份啦。嗱，舊年咧好多都爆升爆跌啊 ，Meta 啊、AMD 啊。Nvidia 啦、Tesla 啦、Microsoft 都爆跌，係嘛？其實咧喺事前咧，我哋係咪可以做 long call long put？好多人最多人問，我 long call long 兩邊，佢爆邊，我咪贏一邊輸一邊，另外一邊輸晒咯。咁我嘅答案咧就係話，你試下啊！因為我講冇用㗎，因為我唔知佢真係爆跌啊定係爆升㗎嘛，係嘛？嗱，有好多個例子咧，以舊年到今年嚟講咧，其實10次咧有7次咧係爆升爆跌。你 long 兩邊咧有機會贏，但係有時會贏到，譬如 long put 大跌嘅，有一次咧 Meta， 我記得舊年有一次 Meta 咧大跌 ，long put 咧可以賺到10幾倍嘅。啊，你一開始喺盤後公佈完業績，咁啊好辛苦捱到夜晚，終於期權開市啦，先至可以平倉。啊！一開始哇賺10幾倍，咁啊 long call 唔使睇啦，輸晒啦嘛，係嘛，廢紙噶啦。咁 long put 咧可以賺到10幾倍。嗱，講緊週期權啊，講緊週期權，因為最貼市、最多人去部署業績對沖又好啦，或者投機咧，就係星期5到期嘅週期權。嗱，因為股票期權咧，佢而家有啲咧係星期3都開埋㗎。嗱，我哋講星期5到期嗰啲週期權先啦嚇。咁因為佢係槓桿最大，但係輸得最快，槓桿最大。你可以博到倍數，譬如你爆單邊爆升嘅，你 long call 賺到好多錢 ，long put 唔使睇，平 long call 得㗎啦。啊，但係如果你買單邊嘅話咧，第一你要買重邊，買兩邊嘅話咧打5折，因為你要扣咗一半 long 錯邊嘅輸晒，唔使睇㗎啦，唔使平倉，一開始已經90%啊。咁仲有一個風險係咩啊？大家可能忽略咗就係兩邊一齊輸，冇乜升跌。嗱，兩邊一齊輸，我 Nvidia 啦，上個月公佈業績，公佈之前190蚊附近，公佈之後咧，盤前盤後啊，即係盤後啦，加埋盤前咧係197蚊喎。啊 ，long call 嗰啲以為哇賺錢啦咁啊，你一開始睇平唔平到倉，10個有10個都平唔到倉，一開始194。Nvidia 194，你 long call 係賺唔到錢嘅，因為你公佈業績之前咧，個引伸波幅咧去到 over 100%，尤其是週期權。你話咁我買下個星期到期嘅咪得咯？下個星期都升到70幾個%，即係比平常咧係多幾倍嘅期權金啊！咁你公佈完業績，無論佢升定跌，啱方向錯方向咧，嗰啲引伸波幅就全部跌晒㗎啦。所以咧，你第一，無論你對方向錯方向，你 long triangle 又好 ，short triangle 又好，就係面對一個問題，就係業績之後
引伸波幅大跌，越近到期日槓桿越大，引伸波幅跌得越犀利。咁我試過係做一次咧，就係做過下個月嘅，即係1個月到期之後到期嘅 short swing 啊，但係咧做得耐咧個回報都唔係好高喎。反而咧你話業績前部署，第一你唔知方向，買兩邊驚兩邊都輸，買單邊咧驚賭錯邊，不如業績後啊。咁呢個咧好少人做嘅喎，好少人會用業績後去業績後做咩啊？都爆咗邊啦！大家睇下業績後嗰個，我舉一個例子啦，譬如Goldman Sachs 啦，高盛啊，應該係2月初啊，公佈完業績升上1000蚊啊，1050蚊我記得。公佈完業績我反而 short call。人哋話點解唔公佈之前 short call 啊？佢嘅 IV 高啲喎。公佈之前我點知佢係爆升幾多？我唔知，佢可能升50蚊，可能升100蚊，唔知噶嘛。咁我 short call 係 short 過1個月後到期，即係個半月後到期，唔會 short 嗰啲週期權㗎。咁後尾咧就沽咗個頂啊！但係 short 因為 short call 都係賺有限啦，雖然沽咗個頂都係賺有限。咁呢個係叫咩咧？業績後先至做 short call，因為起碼我知頂啊嘛，已經升咗啦嘛。我做 short call，我再升我輸有限，而且個引伸波幅開始跌。一開始嗰陣咧，個引伸波幅唔係跌好多嘅時候可以做。啊，另外一個例子就係 Nvidia。一開始197嗱，其實開市盤前咧係197嘅，但係正式開市咧係194。嗱，呢一隻我估唔切，一開始跌3蚊。大家如果有留意到嘅話，盤前明明197、198嘅喎，一開始跌194，話個 call 跌得好快，估唔切，下個月都估唔切，跟住咧就跌啊嘛。記唔記得啊 ？Nvidia 公佈完業績之後，當日跌翻落去190蚊樓下，隔日咧跌到落去180蚊樓下啊！所以咧，如果你係業績前 long Nvidia 兩邊 long call long put 嘅話咧，係全部輸晒，唔升唔跌，走唔切㗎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對捕捉業績啊，好多人都話捕捉業績前點去做，我調翻轉業績後先至揾機會去做，趁引伸波幅唔係跌太多嘅時候去做。好多謝 Jack Sir。咁朱 Sir 喺呢個問題上會唔會有啲唔同嘅觀點或者睇法呢？咁其實呢一 part 我都有一啲準備，咁其實亦都兼且啦，我哋由於係做投資教育啦，呢個亦都有做下啲資產管理咁樣，咁變咗其實呢一方面我哋都有幾多嘅 experience 嘅呢個，咁可以同大家盡情咁樣分享呢個。不過當然我限制嘅時間啦呢個。咁我自己係對於個業績即係嗰個壓注係應該點樣睇咧？如果你壓係業績前嘅話，呢個 OK。嗱，咁我哋今日主要講美股，因為其實你要發覺香港你股票期權咧，你去部署業績前咧冇用嘅呢個。佢哋啲股票咧個波幅唔夠啊，呢個 OK 嚇。咁其實基本上都去唔到，譬如阿 Jason 所講嘅打和點嘅次次你都去唔到，呢個 OK。咁所以做港股期權業績前嘅部署咧，我覺得係冇意思嘅，我覺得係呢個。咁反而咧美股呢個機會有好多，因為佢近乎所有出名嘅甚至唔出名嘅股票，佢都有股票期權俾你去做。兼且我哋每一間公司一年係公佈4季度業績呢一個，咁所以其實喺個壓注裏邊有好多機會啦。呢個第一點啦 ，OK。咁而去到第二點啦，呢個其實喺做股票期權咧，即係如果係業績啊，好多人咧嗰個人類直覺本能反應咧，佢好中意睇嗰啲頂級嗰啲大股啊，呢個譬如話就好似阿 Jason 所講嗰啲英偉達呢個 OK。其實咧，我想講咧，做業績咧要有一個反人類嘅思維，就係乜嘢咧？就係好多全人類最關注嗰啲股票咧，就反而唔好做嗰啲呢個。點解咧？呢個其實你諗下呢一個，你譬如英偉達，你咁多人。通常都係即係唔好介意我質疑，好多人都係賭佢升噶嘛，呢個 OK。咁你諗下，你如果作為一個期權莊家嘅話，幾百億資金去買升嘅，咁佢如果唔做 full hedging 嘅話，其實佢一輸咗嘅話，佢好大件事噶嘛，呢個係咪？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其實好多頂級嘅大股咧，嗰啲期權嘅莊家嘅報價咧，佢一開始係 price in 曬，佢估即係佢可能用好多專業嘅數據，佢估計一隻股票會升幾多，而又喺嗰個期權裏邊咧就賣俾你。其實呢一早已經 price in 咗，佢認為會升幾多呢個。好似阿 Jason 頭先講嗰個例子咧，即係對上一季英偉達公佈業績嗰個例子，係一個好經典嘅案例嚟嘅呢個。點樣經典咧？即係因為其實喺公佈業績前嗰刻。佢哋個期權個莊家係出嗰個期權金咧，係令到你個打和點大概幾多你先贏咧？大概係6%。
大家記住6%就得㗎啦。呢個點解要記住6%咧？就係因為英偉達一開盤嗰陣時咧，即係一出咗業績嘅結果咧，佢最多升到去203蚊嘅呢個203蚊嗰個價咧，其實基本上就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升到啱啱好嘅升幅係得6%。即係話你就算你買，如果買跌嘅話，你就輸晒啦喺嗰下。但係你買升嘅話咧，佢最多俾你打和，然後跟住OK， 即係簡稱你買錯方向輸晒，然後你買啱咗，你都係冇錢賺。跟住由佢最後去到開盤嗰刻，如 Jesse 所講，佢侮辱到啲投資者盡，就係先高開後低位插翻落嚟啊嘛！呢個咁嘅，所以咧就係話喺第一個，大家如果係博業績嘅入美股嘅話，有一個常識咧，你要反人類嘅直覺，就有好多頂級大股咧，啲人討論到好起冚冚啊，好熱鬧啊，嗰啲你又唔好買呢個反而。咁但係你話啦，咁應該買邊啲啊？咁樣其實咧，第二個反人類直覺就係咧，去睇一啲冇乜人留意嗰啲股票，係啦。點解啊？因為你要記住，有冇乜人留意嗰啲股票咧，唔代表佢個升幅或者跌幅係少㗎。佢可以好多㗎，佢都可以，呢個 OK。但係咧，由於嗰隻股票咧個莊家咧可能疏於防範啦，你當佢亦都可能知道冇乜人咁專業咧去睇呢啲股票，所以佢哋出個期權金咧係會相對比較平啲嘅，係會呢個嗱，我可以講兩個例子㗎，可以俾大家聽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隻股票叫 PM 咧 Philip Morris 啊，呢個即係做煙草嘅呢個 OK。咁佢個期權金係出到好低㗎，嗰個打和點大概2點幾個%打和點。咁但係問題係咧，佢最後試過連續2、3次咧，佢公佈業績之後嘅結果係升跌幾多個%咧？係升跌10%。咁你諗下啦，你個期權金你個打和點2點幾個%啫嘛，咁你淨肉你咪賺突咗佢3、4倍咯，而家跟住。咁呢個第一個例子啦。另外仲有個例子，譬如有間公司可能大家唔係好熟㗎啦，叫費捷金融科技，費捷叫做嚇。咁又係近排嗰啲軟件股嗰啲重型受害者嚟嘅呢個。咁佢對上一季嘅業績咧，佢公佈咧，佢嗰個期權金嘅打和點係大概3%。但係大家估唔估到佢最後個股票公佈個結果，其實個隻股票係跌嘅。大家估唔估到佢跌幾多個%啊？跌40%。你諗下，你買個期權金，你個打和點係3%，最後隻股票跌咗40%，你賺10幾倍呢個 OK。咁變咗係喺一個我自己個好多經驗話俾我聽，你係應該着力去揾一啲係冇乜人留意嗰啲股票，佢反而會出到奇蹟。咁所以咧你可以咧係即係唔係特登㗎嚇，就係介紹翻由富途嗰度個功能就好好咯呢個，因為富途嗰度係已經 list 咗好詳細個業績，每一日有邊啲公佈嘅。而有富途仲好窩心地咧，係做埋嗰個係所謂業績嘅預測，特別係啲重型股啊、正常啲嘅股份，佢都盡量可能攞翻可能啲第三方 database，然後客觀嚟 list 翻出嚟。咁所以嗰 part 其實係一個好有參考價值嘅一件事咯，呢個。咁到最後啦，我講多1分鐘啦，呢一個就係我哋揀一個股票嘅期權咧，可以留意一個叫三低嘅策略。咩叫三低咧？呢個通常咧大力出奇蹟嗰啲股票咧，通常都會符合以下呢個三低原則嘅。咩叫三低原則咧？呢個就係有時如果你遇到一隻股票咧，引伸波幅低 ，OK， 引伸波幅低，呢個第一個低啦。第二個低咧就係市場預期低，即係對佢都冇乜望㗎啦，即係人生冇希望咁樣呢一個嚇。第二個就係預期低，第三個就係股價佢先天唔係升咗上去先嘅，即係喺業績公佈前夕咧，佢跌咗落去先。咁呢個叫股價低，簡稱三低，係啦。三低嘅股票咧，其實值博率好高嘅呢個嚇。譬如最後一個例子，譬如話好似 Microsoft 咁樣，可能你話，你頭先又叫話唔好買頂級大股嘅呢個，咁凡事總有特例噶嘛。Microsoft 咧喺對上一次嘅業績咧，就係 exactly 符合咗三低嘅所謂嘅要求，嗰個引伸波幅好低，個打和點咧係低到咧係2.1%，就係打和點。結果隻股票最後係喺公佈業績之前係跌咗落去先，咁最後咧 Microsoft 咧夾硬拉高咗幾多個 percent 咧？拉高咗最激嗰下，拉高咗9個 percent。你用2個 percent 買嘅嘢買咗9個 percent，你淨肉你如果開市嗰秒你拋得切嘅話，你係贏4倍，而跟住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參考呢啲咁嘅策略咯，大概都係咁樣。係。好多謝朱 Sir 嘅分享嚇。咁頭先Jack Sir 就從呢個風險提示嘅角度咧，同我哋分享咗一種更加穩健嘅做法。朱 Sir 咧又從呢個更加另類嘅角度咧，同我哋解釋咗咩叫做買在無人問津處啊，係嘛？係。咁跟住落嚟呢個問題應該都係我哋現場好多朋友係比較關注嘅，就係新手朋友喺交易期權嘅時候應該要注意邊啲要點？我哋都係請Jack Sir 先嚟回答呢個問題。
如果要講晒嘅話咧，可能講2個鐘頭都未講完。咁我簡單講啦。咁主要咧新手咧通常做期權咧都係諗一樣嘢 long 輸有限贏無限。咁呢個出發點係 OK 嘅。我記得我人生嘅第一筆期權交易咧係30年前啊，亦都係 long 啊。我睇過我本書咧，都知嘅。通常我啲做期權 long 咧都係戶口入邊冇錢啊，剩翻幾百蚊啊！呢個做咩啊？咁啊 long call long put 咯，係嘛，搏下咯。但係千祈唔好以為好似戲劇咁樣，戲劇人生話 long put long call 話不賺爆升咁樣。嗱，首先我哋新手做期權，第一你要知道一樣嘢，咩叫歐式期權，咩叫美式期權。嗱，歐式期權係指大部分係指數嚇，指數全部都係歐式期權，佢係結算嘅。你 long 完之後咧，賺錢又好，輸錢又好，都可以唔使理，到期幫你結算。咁啊，而家好多週期權啦，以前月期權咧，大家可能要到月底先到期，過程可能好多變數。但係而家週期權譬如星期一你去 long 個星期五到期嘅騰訊平保long call long put 咁樣。星期五就到期㗎啦。嗱，呢啲係美式期權㗎。咁期指嗰啲咧係歐式期權，所以你一定要分清楚咩叫美式，咩叫歐式。美式咧你要處理㗎。我記得有一個朋友咧，好多年前㗎啦。其實唔止㗎。近排新聞都有報導啊，係嘛？近排富途牛圈都有講long 咗 put 賺錢，唔知道要平倉，結果又簽埋放棄期權。我記得好多年前咧，有個朋友咧做港股 long put 平保港股有一個機制咧係1.5% 超過會幫你自動行使但係咧有時唔超過1.5% 嘅情況之下咧，係當你唔平倉咧係當你放棄。美股就唔同喎，美股嗰個 long side 嗰個機制又同個港股機制唔同喎。咁你 long side 如果入咗價落，你要自己平倉嘅美式期權，大部分人唔知。咁歐式期權咧係可以結算，大部分人咧成日都話結算日咁其實股票期權咧係最後交易日，唔係結算日。咁好多人都講慣咗結算日啊嘛，咁咪價內又好價外又好咁結算咯。如果做 short side 咧，你一定會知嘅喎。如果價內嘅話，因為你要接貨或者 call 貨啊嘛。咁證券公司一定會通知你嘅。你有個倉喎，唔夠錢喎，或者之類咁樣有個倉喺度。如果係 long 嘅話咧，你唔記得平倉嘅話咧，尤其是美股冇咗㗎咁尤其是有啲 ETF 咧係唔可以做沽空美股好多正向反向 ETF 咁先講正向先啦。你譬如 long put， 但係呢啲係唔沽空得㗎嘛，所以你到期美式咧一定要平倉。呢個咧就係最多新手犯嘅錯。另外一種咧就係咩咧？就係大家都淨係做 long， 但係你要知道嗰個或然率呢個標準差咧譬如我哋 long call 少少價外，或者 short call 少少價外 ，short put long short put 或者 long put 一個標準差以外嘅個成功率咧，其實係得15% 嘅。你個贏面係得15%倍數係偶然正常係輸嘅另外一點就係知道我知道15% 贏面，所以你個注碼一定係要點細。做 short 因為輸有限啊嘛，贏有限啊嘛。做 short 嘅話咧，一定係會大啲嘅咁最後一點咧，就係我哋一定要知道個槓桿近月份嘅槓桿好高，遠月份嘅槓桿低，所以如果你想做 short call 或者 short put 嘅話咧，一定係做1個月或者2個月之後做 long 冇所謂，你預咗輸晒先。我 long call 最多輸晒呢一筆 long put 又好，1個月後2個月後或者週期權都冇所謂，最多輸晒。但係做 short 嘅話咧，你一定要降低個槓桿，唔好俾自己輸倍數。人哋賺10倍，你就輸10倍㗎啦。如果你做 short 啲週期權嘅話係咁多。好多謝 Jack Sir 嘅建議。咁朱 Sir 有咩建議？我大概4個建議啦，睇下5分鐘內講唔講得晒啦。呢個第一，其實我仍然都係鼓勵大家咧，係喺期權如果想成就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即係結果嘅話，或者成效咧，其實我都係鼓勵係即係學習個 long side
係啦，因為 long side 雖然何 Sir 講其實成功率先天嚟講係低嘅呢個，咁但係問題係你有個倍數嘅效應啊嘛，呢個係咪？咁同埋就係話，如果你係專注咗喺即係美股嘅期權嘅話，其實美股係真係有非常之多機會呢個。大家諗下，英偉達你講緊係3年時間，你個正股係升咗20倍，正股都贏20倍呢個。咁如果你係用一個比較中長期嘅可能即係一個 leap call 咁樣去做個英偉達嘅期權嘅話，其實你個威力係仲大，而家跟住呢個嚇。咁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可能係可以去重視去學習下個 long。不過當然啦，我都唔想呃你啦。呢個以我嘅經驗教學咁多年咧，其實我發覺做 long 咧係好食個天分，即係你個天分呢個嚇。即係我唔想氹大家就係話呢個世界上所有嘅偉人都係99% 努力再加1分嘅天才。其實呢啲我覺得係氹小朋友嘅説話嚟嘅啫，呢個嚇。其實咧期權咧個 long 咧係好食天分嘅，其實係呢個。咁你要去試下你自己嘅天分夠唔夠咯？呢個咁呢一個我哋都唔想呃大家，我覺得係咁樣呢個。咁而第二個建議就係咧做 short 咧收期權金咧其實要計好個比例咯。即係一係你又預咗係接貨，呢個係咪啊？但係我都要提你咧，接貨唔係大晒㗎呢個，因為你接隻貨，原來接完之後再跌8-9成咁樣嘅呢個。即係我打個比喻，如果你07年最高位接嗰隻中國遠洋嘅話，呢個你40蚊接翻嚟，佢跌到最低跌到落去2個半咁樣，咁你接貨咁同清袋冇分別㗎，呢個係咪？咁變咗就係話喺收個期權金咧，要計清楚你個接貨比例啊，或者你唔好收太多啊咁樣嚇。咁而另外一點就係話做 short put 咧，要小心一個效果係點樣咧？嗱，呢個唔係對 short put 有貶義啊，絕對唔係，我都成日做嘅，老實講呢個。但係問題係做 short put 咧，你要小心咧，做慣 short put 嘅人咧，整下咧係有機會有一個負面嘅效應嘅，係乜嘢咧？就係對於個股價個敏感度係慢慢降低咗。即係簡稱唔識判斷隻股票升啊！呢個點解啊？因為你做 short put 做慣咗啲人咧，你係搏隻股票下方唔跌穿啊嘛，佢升唔升唔關我事噶嘛。咁你整下咧，你太沉迷咗 short put 咧，係有機會令到你股票判斷能力係下降咗嘅。呢個係啊，呢個要好小心。咁而第三點就係要注意翻你個期權個倉位個交易曲線。係嘛？即係你喺副圖嗰度，其實都可以睇到交易個一年攞個成績係點樣嘅，個交易曲線係點樣嘅咁樣嚇。咁其實要留意清楚交易曲線咯，呢個。因為其實做期權叻嘅人咧，好多人以為期權好高風險啦。其實我想講，如果做期權真係叻嘅人咧，佢條交易曲線係好靚㗎。呢個咩叫好靚咧？升即係簡稱大家最夢想嘅，升又升得多，回吐又回吐得少。點解佢可以做到咁樣啊？呢個因為佢可能用咗好多手段，或者佢識做對沖，你明唔明啊？佢條交易曲線應該係好靚嘅呢個。所以如果大家係做期權咧，你發覺整你話咦，點解我個交易曲線咁樣衰嘅？升嗰時又可以升50%，第日一冧落嚟嗰時又可以冧45%，咁樣就唔合格啦呢個。咁要留意翻個交易曲線啦。到最後啦，就係話最後一句説話啦，1分鐘就係好勉勵大家咧，係兩地嘅期權都會學習。同埋實際去落飛去試一試邊兩個地區啊？香港期權同埋美國期權都好值得去嘗試嚇，唔好偏袒咗喺一邊呢個，因為兩邊嘅期權咧都各有佢嘅好壞處。咁如果你兩邊都去學習嘅話，咁其實係可能會可以攞盡晒兩邊嘅係所謂嘅長處咯。呢個咁當然啦，呢個其實富途喺嗰個期權嘅功能裏邊，無論港股期權同埋美股期權咧，佢已經係 provide 咗好多資料咧去輔助大家。咁所以如果係做期權，即係好想做期權，令到自己成為個專業投資者嘅話咧，其實亦都可以多留意翻即係富途喺港股期權同美股期權啲版面嗰啲功能咯。呢個應該都可以輔助到大家。呢個係。好多謝 Jack Sir 同埋朱 Sir 同大家嘅分享嚇，咁都多謝朱 Sir 幫我哋富途都宣傳咗我哋嘅期權功能。的確喺我哋富途 Apps 入邊，期權相關嘅分析功能咧係可以幫到各位投資朋友嘅。再一次多謝兩位嘉賓嘅實戰經驗分享，都同時最後祝各位投資朋友投資順利。多謝，多謝晒，多謝。